影純，我睇完我呢個寒戰1994啊，遲咗一個禮拜英國呢度上。咁我個人嘅觀感就係覺得咧，嗰2個鐘係即係以一個商業片嚟講咧，係合格啊，都我係收貨嘅。咁就係咪唔代表呢部戲冇瑕疵？絕對唔係啦。啊，即係收貨唔代表我覺得佢傑出啦嚇。咁嗱，劇本嗰啲我唔講啦，劇本嗰啲范博偉佢，因為佢個伎倆真係剪得快、節奏快係嘛，等你冇時間喺度諗點解會咁樣。其實呢個有啲似寒戰一個風格嘅。咁但係我覺得比較外眼，我覺得好明顯睇到嘅就係演員嘅演技。例如話好明顯，劉俊謙啊，做翻即係當年梁家輝嘅嗰個角色。即係你諗下，梁家輝1994嗰陣時啲演技都冇咁幼嫩啦，係咪先啦？即係呢個冇得好講嘅，即係嗱，講真，你話呢個劉俊謙啊、黃丹妮啊，係有星味嘅啊，星味濃嘅。咁但係冇法子，因為你而家一個港產片就係開戲唔多啊嘛。咁你有幾可？即係好似以前梁家輝咁，每個月拍一部係咪啊？鄭裕玲鄭九祖咁樣，大佬你唔得都俾你拍到得啦，係咪？工多藝熟。咁但係問題劉俊謙係有啲位，我覺得係唔係好對路啦嚇，嗰啲戲。黃丹妮嗰個一姐又係即係得個型，但係又係有啲位，即係你話哦，佢啱啱上位咁都勉強，或者係啊劉俊謙咁樣啊，或者佢係個人個角色係可能有啲迷惑咁樣啊，但係硬係覺得係爭緊啲嗱，呢啲都叫做新啦嚇，即係其實都唔係新嘅，30幾歲。但係喂，吳彥祖喂大佬真係，即係佢做嗰個角色，我覺得唔係問題，但係佢真係講廣東話嗰度真係好弱，好似有一度佢鬧阿周文健嗰度咁樣，即係成排人啊鬧阿一哥周文健嗰度，喂真係你睇到個剪接咧係猛咁剪其他人啲反應，唔敢俾佢一個人食晒成個畫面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成句長嘅即係鬧阿周文健嗰度，喂但係反而咧，我又真係覺得周文健啊真係得喎，呢個咁嘅即係呢個咁嘅屎忽一哥咧，係每一次都有啲驚喜喎。呢個周文健啊，真係嗱，即係近來就唔見咗佢好耐啊，但係佢出嚟，喂嗰種啊，即係所謂一個反派嘅一個角色啦嚇，佢係呢個係得過呢個啊。咁當中有其他嗰啲嚟話，喂，我覺得謝君豪都係有啲唔係好對路咯，即係好似即係要特登化妝嚟俾佢做。喂，不如我又諗嗰棚人俾你讓俾阿鄭則仕做嗰個角色咪仲好係咪啊？仲好睇啊係咪啊？即係而家謝君豪即係已經即係一啲角色啦嚇，但係我覺得呢個角色即係你話叫佢做翻嗰個咩金咩大狀嗰個，或者以前南海13郎咁嗰啲就好睇啊。但係你話呢個富商唔係好有說服力咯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戲咧嗱點都好啦，佢玩翻呢個即係利氏家族啊，同埋呢個黃德輝被綁架呢兩單嘢攞翻嚟發揮，我覺得幾即係可堪玩味嘅即係都你話呢部戲係即係唔係話，我覺得唔係話坊間講到衰到貼地啦我係有興趣睇翻《寒戰1》添因為佢係即係叫做填充題啦即係《寒戰1、2》嗰啲解唔通嗰啲嘢，佢而家又解翻咁樣。咁我覺得就算係咁啦呢部戲即係我覺得即係嗰個阿標康佢而家最近搞咗幾部戲，即係安樂搞咗幾部戲，都唔算話個評價，即係你唔好好似《尋秦記》嗰啲咁得人驚啊咁呢個我覺得都係算係咁啦咁我嚟啊1995點啊，即係但係北係肯定有個劇本，北係有嘅，有啲莫名其妙嘅好多位咪就我覺得套戲，因為佢太多角色咧。我而家問翻你，你話你覺得有邊個係做得好突出咧？即係好難有一個即係以呢個角色咧係有足夠時間發揮嘅。即係我比較勉強，即係頭先我就話周文健咧，但係即係一個比較即係另類嘅角度去望啦。但係我覺得係吳康仁做嘅話，謝君豪個仔，我覺得係其實係唔錯嘅咁但係即係個角色係其實係幾複雜，雖然出場時間唔多。咁但係問題就係話點解謝君豪會有個廣東話唔係好正嘅仔咧點解唔揾人配音咧
即係呢啲喺外國呢啲 casting 係好嚴噶嘛，大佬你即係唔好話你英文流唔流利啦，你就算你英文流利啊，佢有陣時話喂，要你揾個英國北部嘅演員啊，點解知你揾個係倫敦嘅演員，咁已經係唔 all right 啦。咁嘅通病就係或者一般嘅所謂嘅呢啲咁嘅劇情片咧，最尾加長動作片咧係好多時係削弱咗最後嘅劇情嘅。啊！你自己睇下，尤其是港產片就更甚啊！即係你嘥咁多錢搞場動作大龍鳳，但係你係削弱咗個劇力嘅。咁呢個寒戰1994，而某程度上都係嘅，因為你個動作唔係好睇啊嘛，係咪啊？即係你跟住，同埋老實講，你今時今日你整架飛機咁樣就話差啲撞落去啟德，喂！即係你話你未睇過呢啲咁嘅特效嘅，就話覺得新鮮啫。但係我已經睇過無數呢啲咁嘅 CG，即係其實係冇乜新意嘅，你明唔明啊？喺車裏邊即係中段啦，唔係話送去咩布袋灣嗰度咧，跟住咪又有一場喺個車裏邊打咁樣咧，啊咁跟住又爭啲又即係拱佢出車外，個頭幾乎插到個地下咁樣，嗰度即係其實都係。即係而家動作劇嚟講係一般嘅，咁但係都叫做少少幫到個劇情，即係叫做有少少，即係都少少，即係都唔知算唔算係手心出汗啦。咁但係起碼都還可以。但係你之後嗰個啟德嗰度係直頭係，即係除咗你話賣啟德嗰個景，其實但係老實講，佢啟德佢求其唔知可能攞個好舊嘅嗰啲咁嘅即係可能比較係70年代嗰啲仲有嘅嗰啲咁嘅。一啲商廈啦，我估係有種黃琴琴嘅感覺咁樣，跟住又加幾個嗰啲咁嘅機場嘅牌啊，咁嗰啲臨記都行去，即係其實都唔係 grand 嘅係嘛？如果即係我 expect 你真係你照翻以前港產片拍過啟德嘅嗰啲景係嘛？你起碼都深啲呢個景係咪？你個其實都好窄啊嗰個景，即係難聽講都有啲似好似大台嗰啲咁樣啊，嗰啲咁嘅佈景咁樣啊。不過你話。即係其實嗰場你睇到連 CG 都冇嘅。睇翻寒戰一同寒戰二，寒戰一我到而家為止都唔係好明佢嗰啲即係好 confusing 啊！老實講個動機係乜啊？係嘛嚇？即係咁，但係第二咧，其實你話第一第二甚至1994，我覺得都係進一步將上一集嘅上一集個劇本上解唔通嘅嘢，跟住又再拍多一部戲咁樣去解，即係話第一集你唔係好明點解個仔會威脅嗰個老豆，原來因為第二集就係有呢個蔡元琪，即係呢個張國柱，即係而家吳彥祖嘅飾演嗰個後生版嗰個角色，原來就係佢後邊原來呢個梁家輝個仔就不嬲就係原來就係俾張國柱即係呢個蔡元琪咧就做咗棋子，咁於是咧咪就係話你而家見到戲裏邊1994裏邊嗰集咩 Mirror 嗰個咩 Lockman Stanley 何啟華又或者個 Roy 咁點解會邊個喺呢一個第二集裏邊彈翻出嚟政治部？但係問題就係我睇嗰時一頭霧水啲咩人嚟嘅啫，係咪啫？又冇乜鋪排喎，就咪若果冇講話政治部，跟住個對白就講。因為佢哋咩咁，但係而家我睇翻1994，咁其實即係話1994又即係其實進一步將頭嗰兩集嗰啲 bug 或者嗰啲解唔通嘅嘢又再拍喺度咁啊，咁你就會覺得，咦？咁我就會有啲感覺啦，嗰啲人做咩？但係都係怪嘅，因為你問題係一部電影俾得2個鐘頭時間俾你鋪排嘅時間你唔夠嘅話，你根本就大家唔會明嘅，唔係電視劇咁樣可以俾你煲3集、煲4集咁樣。喂，大佬你真係我完全嗰5個即係而家你話嗰個政治部，因為佢話佢係政治部95年解散，跟住咧就佢哋又唔知俾咗個咩身份俾佢，有啲又話佢假死，有啲又話佢去咗外國移民度住咁樣。咁而家翻嚟就其實都已經係作大啊，因為話要捧咩嘛，因為佢話當其時就係因為李子雄做嗰個律政司司長要選特首，跟住咧就想推舉李文斌咧出翻嚟復出咁就叫佢。希望可以頂翻做一哥，即係頂翻住郭富城等，即講拱翻冧郭富城。咁你希望咧新班子裏邊咧就阿梁家輝咧就做佢嗰個保安局局長，即係咁樣嘅咁就，但係問題就係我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你嗰啲人
做乜鬼嘢啫？咁而家咩人嚟嘅啫？何方神聖嘅係咪啊？到最後即係又俾一個所謂嘅角色弧度俾佢哋。但係問題係大家冇對呢班人係冇認識啊！你好難投入，唔知喺度做乜鬼嘢啊！同埋最好笑就因為成套佢成日喺度講法治啊，又咩特權咩權力特權化，大佬。即係而家你過咗10年之後，你而家香港而家咁嘅政治生態，你再睇翻咪覺得可笑，因為即係話你搞咁多嘢，其實就係北京上邊話事噶嘛，大佬。但係呢啲戲全都唔敢講啊嘛，咁所以咪就話而家你睇翻呢啲戲咪得啖笑咯，你咪覺得失笑咯。你講政治講權力啊，你又好似講到好似美國咁樣要講法治，呢啲咪經唔起時間考驗咯。網友都指出嘅，喂，2017年嘅一哥，你英國佬仲可以控制到，仲乜嘢？即係呢啲即係擺明就即係同中聯辦喺度唱，即係大合唱啦，係嘛？中聯辦即係應該係好似2017都仲喺度講緊話英國賣地雷啊嘛，賣30年啊，賣30年地雷係嘛？唔知啊，我話俾你聽，好坦白講，我睇嗰陣時我係代入咗大陸嗰個角度去睇，因為我唔想喺度睇又繁複，因為你俾我呢個世界，我就入你呢個世界，我唔我縱使我而家住喺英國，我都入你特區政府又好，或者大陸嘅人嗰個眼光都，我入去你嗰個位度睇咁所以我係會比較睇得放開咗嘅，即係就冇話即係而家完咗之後先挖啲嚟講啊。但係你話睇嗰陣嗰2個鐘算啦，我唔同你拗啦，係咪？你俾咩世界俾我就入去，我照收啦。